係978MMG 巴士文頻道，咁我哋而家玩一個遊戲咧，叫火車意外啦。咁我全名先喺留言嗰度覆俾大家睇，因為佢個字咧中文字真係好難，難到抽筋啊！哇，咁快有意外！先睇下先，哇！哇！哇 ！Oh my god！ 飛咗上去個人都，哇！如果香港真係有呢啲意外咧，真係好多人死亡喎咁樣，好恐怖喎！屋呢度爛埋一間屋都，啲涼亭嚟嘅好似，呢度都爛啦，呢度都牆都爛埋。好犀利喎，好嚴重啊！睇下先，哇！最尾車最尾嗰個卡反咗少少，不過呢架車就冇爛到，其他嗰啲全部爛晒，好正常啦！哇！呢架真係啊，呢個真係危險啊，嚴重啊，嚴重車喎，好恐怖啊咁樣。我真係唔敢嚟坐呢架火車咯！如果咁樣，真實呢個咩掣嚟㗎？要求停止，即係架車會停嘅。哇！嗰日另一架火車爛埋，入去先。係咯，哇！好恐怖，出唔到嚟。O.K. 出返嚟啦，正常返。我而家俾你睇下啦，呢個車禍。好啦，咁睇咗呢個車禍之後，都幾危險嘅，非常危險。哇！車頂都冇埋啊，蝕腳爛咗，玻璃都有，成地都係。哇！冧埋添，睇下先。哇！最尾個卡反而冇事喎，係咪可能本身已經甩卡？哇！我彈得好高啊！間屋呢度咧好安全啦，暫時都冇咩問題。不過可惜啊，真係見唔見到啊？呢度好心應該唔應該咁嘢，希望呢間事件唔好喺香港發生咯，即係唔應該喺香港發生呢件事。好彩我哋香港嘅港鐵係好嘢嚟嘅，所以就唔會成日發生意外咯。最多都係會即係一時停電，即係一時時啦嚇。我都即係少停電咯而家。哇！睇下先，呢度真係冇爛過喎，呢度好正常喎。好睇第二個車禍啦，睇下先，喂，睇第二個車禍。
冇啊，咁少？冇油嘅喎，停咗喎，頭先喐過一撞車嗰陣，喐唔喐啊？係咪真係有車禍啊？後面冇啊，正常啊，冇乜問題，好正常啊，好正常啊，我覺得好正常啊，一般人都睇下，哇架私家車做乜嘢啊？橙色私家車，你唔應該行路軌嘅喎，你又唔好行嗰個列車嗰度，會俾人撞車，反埋車添，翻少少。睇下先，哇！好彩，我知啦，原來車尾甩卡，車都爛埋，犀利啊！咩掣嚟㗎嗰個？試下先，好，去第二度啦。呢度咧變翻正常，睇下先。我而家俾大家睇下。車禍之後咧，佢覺得都幾恐怖，門都凹埋。上車睇下先，哇！上蓋都爛埋，好犀利啊！呢度難得撞到啲零件都飛咗出去，哇！後邊啲車都爛埋。好恐怖啊！如果真係坐有列車咧，我真係會一早死先。應該好多人死啊！咁樣，如果真係咁多人，架車仲係用緊2層嘅火車，唔係喎，1層嚟嘅喎，點解有2個窗嘅？即係嗰啲玻璃窗，應該好多人死亡。太恐怖！好彩 Roblox 佢嗰個都幾好玩嘅遊戲嚟嘅，睇下先。希望快啲轉第二幅圖，轉翻正常，睇下正常。ML109，呢個 van 仔，唔見咗，睇下先。好似有啲飛機嘢喺度喎，睇下先，哇！好似想撞埋佢喎，好恐怖喎，唔敢搭喎，睇下先，哇！好啊，今集咧就係講玩緊呢個火車遊戲。咁如果你想玩嘅話，就揾下啦。哇！好恐怖啊！呢度反得好犀利，爛得好犀利。Oh my god！報銷啊！呢架車可能呢架咧有冇問題先？呢架我估應該都唔使報銷嘅，所以佢應該都唔會爛得咁嚴重。只係啲卡仲可以用，唔係喎，呢度插咗條柱落去喎，即係呢架唔知可唔可以報銷，定係可以再用咧？哇！前面都哇甩卡，哇！車頭啊爛咗個嘢喎，好恐怖喎！得返個駕駛室爛得好犀利啊！
飛車。好啦，今集我哋玩到嚟呢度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，記得訂閱啊！好啦，我哋下個禮拜四見啦，拜拜。